中意養花嘅就睇翻今日呢一間啦，業主打理咧都係非常之好嘅。睇下呢啲花，而家開得係咪好靚啊？依家咁熱嘅天時，睇下呢個後花園咧打理得非常之靚嘅。呢個空間咧係將近60平方嘅後花園嘅。而且咧我哋見面咧係190方，上下咧總共有3層半嘅。你嚟睇下呢個將近7米嘅大中空大廳係咪非常大氣呢？業主咧擺咗非常多嘅擺件嘅，係咪非常之靚啊？而且打理得非常之整齊嘅，又係餐客廳一體嘅。呢個咧擺放6人位嘅大餐台，呢個廚房位置咧空間都唔細嘅，擺咗雙開門嘅大冰櫃啦，而且 L 類型嘅大廚房，睇下呢個空間係咪打理得整整齊齊呢？出嚟我哋前花園空間咧都係將近40幾個平方嘅，呢邊咧就我哋1樓嘅公共衛生間空間啦。出嚟呢邊就係我哋嘅前花園，業主咧真係種得好多啲花，好靚啊！入嚟咧就好，即係感覺真係好舒服啊！翻好似就係翻屋企嘅感覺啊！睇下呢個花係咪你中意嘅咧？依家嘅話，業主咧總價嘅話，僅需要300萬出頭就可以買到198方上下3層半嘅別墅啦，而且係3鄉中心位置嘅。依家跟住視頻上2樓睇睇。而家我哋喺2樓空間啦，睇下呢個中空大廳7米超高，係咪非常大氣呢？而家我哋喺2樓嘅位置啦，2樓係做咗2間房嘅，呢一間咧業主係做翻個書房嘅空間嘅，旁邊咧呢一間做翻個客房，現時咧係擺咗米半大床，呢個空間係將近15個平方嘅，再隔離咧就係我哋嘅公共衛生間啦，同時做咗乾濕分離嘅。我哋連排嘅樓梯位咧都係比較闊嘅，出去咧係將近30平方嘅大露台，到依家咧做翻個晾曬區係冇問題嘅。因為3樓一整層咧都係主人房套間嘅，睇下呢個空間南北通透嘅，將近30個平方啊，係咪非常之舒服咧？仲要南北通透，旁邊咧就係我哋嘅衛生間啦，而且儲物空間咧都係非常之多嘅。你睇一排嘅衣櫃位，儲物空間係咪非常之正啊？而家我哋上個閣樓嘅位置啦，呢個空間咧都係非常之大嘅，業主咧係做咗私人嘅私房嘅位置啦，到時候咧你可以喺度辦公啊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呢個位置咧係總裁最中意嘅位置啦，而且配備我哋採光窗嘅，旁邊咧就係我哋嘅衛生間嘅，所以咧平時喺度辦公咧都係非常之舒適嘅，有自己嘅私人空間個位啦。呢套見面咧198方，上下咧總共有3層半嘅，實用面積咧係將近350方嘅，南北通透大7米中空大廳嘅。依家總價嘅話，僅需要300萬出頭就可以擁有到單位啦。而且呢度係3鄉嘅中心地段，地勢咧係比較高嘅。交通咧都係比較方便嘅，門口出去咧就行路咧10分鐘就到亞皆老車站，半粒鐘咧翻到港珠澳大橋，1個小時咧就可以翻到香港啦。如果你最近都係關注呢款大連排別墅呢套單位咧，一定要過嚟現場睇睇啦。睇樓嘅話，記得揾大煲斬價啦！